張翠容小姐，我哋希望了解一下，究竟你喺加沙生活嗰段時間嗰個實際情況係點樣嘅？We're now having Mrs. Senator on their phone. We would like to know more about her life experience in Gaza. What she see, what she feel in Gaza in life. 聽到啊？張小姐，我聽到你哋，我聽到你哋嚇。係，我哋知道咧，你曾經喺加沙咧就係了解過當地嗰個居民嘅實際情況㗎，好唔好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經歷啊？好啊，我其實咧係已經係零5年嗰陣時喺加沙啦，但係我覺得加沙嘅情況咧係就算滅之後咧都冇有咩分別啦，因為我02年有去過，04年去過啦。咁我覺得而家加沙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即係佢係被孤立咗啲大地方嚇，咁同埋就令到個經濟咧發展唔到。咁啊當然啦，喺政治方面佢仍然係受到封鎖。咁咧我去到咧就睇到因為佢嗰度當地人嗰個失業率咧好嚴重㗎，係60%㗎。咁同埋嗰啲細路仔咧好凄愛啦，亦都係暴戾啲嘅，因為佢哋係好絕望啊，太苦咗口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好中意咧識咗外國人咧，就會追幾多外國人啊，甚至到佢會搶你嘢啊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唔係想搶我啲嘢咯，係想引起我哋嘅注意啦。咁同埋佢哋即係心中嘅怒氣。